話語。咁謝神見到大家好開心啊！雖然係凍咗啲，不過就喺你呢度都叫溫暖啊哈利路亞！大家都要着多件衫啊！我一見到偉川話：喂，你應該戴頂帽好啲喎。感謝神，我哋咧今日進入2026年。2026年我哋呢個信息上個禮拜我聽咗牧師分享2026年嘅深講。咁咧亦都大家有聽到嗰個貼心牧師嘅預言係咪啊？嗰個預言其實好壞參半。其實今年裏邊咧，其實總睇到而家嘅國際形勢好多嘅動盪嘅事情都已經開始發生。從冇諗過而家嗰個即係混亂嘅地方可以一日之間國家元首俾人捉咗去呢啲事情可以發生到㗎。咁即係好混亂。但係今年裏邊雖然動盪，但係神應許我哋咧更深更廣嘅祝福會臨到喺當中。天災人禍會有，但係咧我哋要捉緊神俾我哋嘅密碼。貼心牧師嘅預言裏邊咧，今年要經歷今年嗰個嘅動盪裏邊，神俾一個密碼我哋捉緊呢個密碼，我哋能夠喺神嘅裏邊咧，能夠進入去嗰個豐盛嘅裏邊。咁呢個係咩密碼咧？今日我都要開啟呢個密碼。咁當然啦，我哋係一個今年牧師嗰個嘅呢一年嘅異象咧，係一個深講 deep and wide。但係呢個密碼係同呢個 deep and wide係好有關聯，就喺詩篇第8篇。上個禮拜牧師講咗，今日咧我都再試從呢個詩篇第8篇去講翻呢一個深講嗰個嘅美好旨意。所以今日我嘅題目咧係2026神深講美好嘅旨意。咁詩篇第8篇，咁我想讀個詩篇第8篇出嚟先，我打經文出嚟啊。好，1、2、3。耶和華我們的主啊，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你將你的榮耀彰於天，你因敵人的緣故，從嬰孩和吃奶的口中建立了能力，使仇敵和報仇的閉口無言。我觀看你指頭所造的天，並你陳列的月亮星宿，人算什麼？你竟然顧念他；世上人算什麼？你竟然眷顧他。你叫他比天使仍小一點，仍設他榮耀尊貴為冠冕。你派他觀你手所造的，使萬物就是一切的牛羊、田野的獸、空中的鳥、海裏的魚，凡經行海道的，都伏在他的腳下。耶和華我們的主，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好，我哋一齊低頭禱告。主耶穌，感謝讚美你。主啊，喺詩篇第8篇裏邊睇到神啊，你嘅名字係何其美。神啊，你嘅祝福係何其嘅大。喺今年裏邊，我哋仰望你，我哋跟從你。神啊，你帶領我哋經歷呢一年裏邊，無論高無論低，無論困難，無論係順境，叫我哋嘅生命緊緊相連於你，叫我哋嘅見到嘅每一件事情，我哋歸榮耀俾你。叫我哋知道神你係掌權嘅，叫今年裏邊成為榮耀神嘅一年。你祝福我哋嘅每一個，叫我哋生命係榮耀你嘅名，亦叫我哋每一個得人如得魚嘅，將你嘅福音、將你嘅救恩傳遞開去。主啊，感謝讚美你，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名，阿們。哈利路亞。好，打翻經文出嚟，係咁咧。我可以第一大點先。第一大點使軟弱彰顯大能，軟弱的彰顯大能。第一重嘅祝福裏邊咧，神今年裏邊咧將軟弱嘅彰顯大能。咁呢個詩篇裏邊咧，好多人佢講話呢個詩篇咧係被擄時嘅詩篇。但係我喺睇呢個詩篇，因為我默想嘅時候咧，我覺得個詩人咧一定係大衛，因為呢個詩人對於王權同埋咧呢一個榮耀係好明白嘅。一個王先明白咩叫榮耀，人唔會講榮耀嘅。即係譬如好似 Michael 我嘅榮耀，Michael 話我有榮耀，咁你咩係榮耀？只有個王先會講榮耀，因為王咧，如果一個角度裏邊咧，個王要點樣人哋覺得佢哇呢個好偉大嘅王，就係佢嘅榮耀。佢嘅榮耀就係佢嘅角度。一個王統管一個地方，譬如以前中國一個地方，譬如唐朝，整個中國譬如佢個邊界裏邊所有嘅地方都係屬於佢，所有裏邊嘅人民都係屬於佢。
所以佢賜每一片土地可以賜俾人哋，叫每一個人可以封地俾佢，或者叫呢個人可以隨時可以判呢個人死刑。佢講嘅就係律法。但係啲人入到呢個領地裏邊，點睇呢個王偉大咧？見到啲人民着，哇！你哋着，哇！全部着絲綢嘅喎，你食咩啊？哇！開山珍海味喎，你條路石頭嚟嘅喎，行下行下，哇！銀嚟嘅喎，行到王嘅宮殿，哇！金嚟嘅喎，哇！好期待見個王嘅喎，呢啲係佢嘅榮耀，即係佢統治嘅地方咧。你睇到，哇！你真係犀利，你所建立嘅每一樣嘢，哇！真係你個榮耀。所以其實呢個詩篇裏邊不住講到神嘅名係何其美，佢嘅榮耀，佢呢樣嘢其實只有王先更加明白呢樣嘢。而佢裏邊講到好多王嘅特質喺裏邊。咁呢個講到咧，第一佢話耶和華我們的主啊，耶和華神係我哋嘅主。主呢個字咧係原文亦都係王嘅意思。耶和華係我哋嘅王，但係耶和華呢個名咧，我哋如果講耶和華，好似耶和華嘅名就係自有永有。個名叫耶和華，其實耶和華名係讀唔到出嚟嘅，知唔知啊？喺以色列人裏邊，喺以色列人喺早期嘅時候唔夠膽讀神嘅名，亦都讀唔出佢嘅名，因為呢個名係讀唔到出嚟嘅。佢如果原文冇寫出嚟啦，不過佢係主要係有自己嘅字 YHWH， 係冇一個響音嘅，所以後來人咧就寫加兩個響音啊 Yahweh 係咪？咁所以翻譯中文叫耶和華。咁但係呢個名咧係讀唔到出嚟，呢個名係活到出嚟嘅。呢個名係只可以活出嚟，唔可以讀出嚟。想知道點樣活出嚟啊？佢冇發音，但係咧呢個名係點樣叫讀出嚟咧？我讀俾你聽。呢個就係神創造天地，創造咗亞當。醒咗，走嘅時候，生命就係我哋呼吸，就係神嘅名字；我哋活着就係神嘅名字；我哋喺地上就係神活着。所以呢個名字係好難讀，讀唔到出嚟，寫唔到出嚟。況且名係唔可以立亂講嘅。呢度講啦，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名字咧喺以色列人，仲有中國人喺其他任何一個角度裏邊咧。其實名唔可以立亂叫嘅，所以咧佢喺以色列人嘅裏邊咧，因為講到神咧，佢就 the name 嗰個名，佢唔會講耶和華添，嗰個名，因為好怕讀呢個名。點解怕咧？名字係有能力嘅，係咪？名字有能力嘅，你唔好立亂叫人哋名嘅。所以咧啲王咧嘅名係唔會俾你立亂叫嘅。你知唔知呢個叫愛新覺羅元華？識唔識邊個啊？講條我都冇人識啊！佢係康熙，佢改名叫康熙。你唔好直接叫我名，你叫康熙，但係唔可以叫佢名，因為叫人叫名係有權柄嘅。神創造天地之後，將人創造之後，就叫所有動物去到面前，跟住叫咩啊？俾名佢，因為叫名你係有權柄嘅。正如我老婆當佢咁叫我嘅時候，谷仔蟲咩事啊？啊！我即刻話啊，整目啲咩事啊？有時聽到同阿牧師母一齊啫。阿牧師母講話張一年，哇！師牧師即係出汗嘅，即係出汗咩事？因為叫名係名字㗎，所以點解讀書嘅時候咧啲老師就直斥其名啊，叫我哋國際崇啊，起立，吹旗，即係佢叫你咩係有名字有啲能力㗎。所以你叫人全名嘅時候，其實某個程度，所以你有冇諗過我哋有時即係趕鬼咧，仲要問個靈，你叫咩名？佢一講咗俾你聽咩名，佢就走㗎啦。因為我係有權柄，我叫你名，你就要走。所以耶穌話叫格拉森人嗰個鬼，你叫咩名？我叫群第一，之後求你唔好叫佢走啦嘛。佢叫群離開，因為名字係有權柄嘅。唔可以立亂叫嘅，而個名字嘅權柄包含嘅係何其嘅美。美呢個字咧係偉大威嚴，係好大，好遠。所以今年嘅阿牧師領袖異象 Deep and Wide 係深廣，即係神嘅名叫偉大，係深去到一個深淵，再深。講係講到你哇，
即係佢嘅存在係超乎我哋想像。所以佢話呢度講到咧，你將你嘅榮耀彰顯於天，榮耀就係你嘅真實，你嘅存在喺天地之間彰顯出嚟。當你睇到天地嘅時候，你就睇到神點深講嘅喎。好，打下一章啊！諸天述説神嘅榮耀，穹蒼傳揚他的手段。喺詩篇19篇第1節裏面講咗，即係話所有佢創造咧，就話俾你聽神幾偉大，幾深講。所以打下一章俾大家睇下先。呢一個咧係人類可以睇到最遠一幅相，係由呢個哈勃太空望遠鏡影出嚟。你睇到呢一啲咧，即係唔係一點點咁樣呢啲咩嘅咧？呢啲係銀河嚟嘅，係每一個銀河。銀河係咩意思咧？即係星系，好似而家係喺邊啊？太陽系同一個星喺呢個星系嘅啫。呢個銀河整個銀河喎。而呢一點啊，呢一點呢個星系距離我哋幾遠咧？係50億光年。50億光年，即係話光嚟到之後，我而家睇到佢係50億年前所睇到嘅星系。而家存在，我哋唔知50億年前神係去到嗰度，即係話神係就去到嗰度。哇！神嗰個嘅講嗰個偉大，你想像唔到。50億年唔係年咯，係光年喎。哇！點去？但係神去到去創造。好，下一章。呢一個係叫做馬里亞納海溝。如果你喺人造星裏面睇到一條咁嘅線，你唔好以為係啲 noise 啊或者車鎖。係啊，呢個係最深喺人造星睇到嘅黑色嘅地方，因為呢個係人類做所發現最深嘅海溝。好，打下章。佢係10916米嘅深。乜嘢嘅觀念咧？如果你將一個氣球擺落去咧，即係如果氣球當唔會爆咧，係變成一粒塵嘅。你吹脹個氣球點樣塵啊？一個壓力大到你想像唔到，所以人類落到去冇任何保護嘅時候咧，你係扁啊，即係叫做壓扁你啊，係四方八面嘅壓力將壓扁，因為佢哋太深。每一米嗰個壓力要增加1萬米，你諗過？所以佢用一個好先進嘅潛艇，好保護去到影咗呢張相出嚟。呢個係我哋睇到最深，不過我相信仲深啲。呢個只係我哋發現最深。其實如果喺地球表面都唔係好，即係表皮嘅啫喎。呢個係，所以諗下神嘅深淵，俾我人嘅深淵，我哋睇所講嘅，我哋可能仲未發現。所以神係可以去到呢一度，神可以去到呢一度。哇！神何其偉大！呢個名字充滿着我哋想象唔到嘅能力。呢個能力超乎我哋想象。幾大壓力都好，神都去到；幾深都好，神都去到；幾遠都好，神一下子都去到嗰度。呢個就係神。而呢個名字係包含住呢個能力。而呢個能力跟住詩人去講一樣：你因敵人嘅緣故，從嬰孩和吃奶口中建立了能力，使仇敵和報仇嘅閉口無言，使仇敵同報仇嘅閉口無言。即係話喺我哋生命裏邊，喺地上裏邊係有困難、有攻擊、有好多我哋要面對嘅事情，係我哋冇辦法去得勝。我哋係軟弱嘅。呢度講嬰孩同埋吃奶係形容我哋嘅生命裏邊，亦都係軟弱嘅。嬰孩吃奶係軟弱嘅，但係佢又即刻建立佢人能力喎。有冇諗過點從嬰孩咪吃奶口中建立能力咧？係一下子嘅喎，可以，即係話神可以一下子俾能力你喎。聖經嘅經文講咗，從嬰孩咪吃奶口中建立能力係一下子嘅事情，而呢個事情裏邊每一個嘅父母都做過。昌哥，你姓咩啊？你姓咩啊？姓鐘。如果喺古時你係大家族，鍾氏家族咁計啊，你生咗個仔啊，呢個豆靚生出嚟，即係咧豆靚呢啲靚仔咁樣賴尿，佢姓鐘㗎，佢姓鐘㗎，鐘家㗎，哇，鐘家大家族嚟㗎喎，哇，嗰度啲土地佢㗎喎，哇！嗰度哇嗰度嗰幾條街都係喎，哇！鐘仔啊，唔係鐘仔啊，鐘哥，嗰個名就已經突然間從嬰孩吃奶口中砰一聲變咗能力，之後佢將個名俾咗佢，係咪？
即係話你作為父親，你將你嘅姓俾咗佢，佢就係屬於嗰個家族。呢個就係能力。無論你係幾軟弱都好，只要你 bear 佢嘅名，你 carry 住佢嘅名，你帶住佢嘅名，能力就喺你裏邊㗎啦。所以神將呢個名俾咗我哋。有諗過啊？呢個就係嗰個嘅鑰匙，就係嗰個密碼。呢個偉大金講嘅偉大嘅名字，今日俾咗我哋，我哋可以奉耶穌基督嘅名去禱告。呢個名字天地都要懼怕。呢個名字係遠至50億光年之外嘅宇宙，到地底嘅深處，都受呢個名呢個權柄所掌管。所以今日佢將呢個名俾咗我哋啊！帶下一張出嚟唔該。曾經發生一件事咧，就係你記得耶穌叫70個門徒出去係咪啊？嗱，70個人歡歡喜喜地回嚟，主啊，你個名啊，就是鬼啊服了我們。你個名啊，我噏你個名就啲鬼走啊！你個名好犀利，耶穌我俾咗名你，你去用咯。你個名就阿耶穌咁啊！哇，啲鬼就走，即係叫走鬼啦！哇，幾犀利，即刻走鬼啦！哇，你個名真係犀利。跟住耶穌話：父啊，天地嘅主，我呢個聖靈感動耶穌，跟住講咗一句説話：父啊，天地嘅主，我感謝你，因為你將這些事向聰明通達嘅人就藏起嚟，向嬰孩就顯出嚟，將個名俾咗嬰孩。父啊，是的，因為你嘅美意本是如此。即係話佢將佢嘅偉大、佢嘅名字、佢嘅能力俾咗我哋每一個。你會即刻用耶穌個名。我聽過好多見證，無論俾鬼責，無論喺危險裏邊，耶穌救我，啲鬼就走咗。跟住困難就得以解決。你夠唔夠膽用佢名啊？今日俾咗你，點解唔用啊？呢個名字其實同個名俾咗你，你要信心，你相信呢個名字，你活喺個名字裏邊，你生命就不一樣嘅。好似我姓郭，我姓郭。咁我阿爸咧就俾埋個名字，我就叫祭崇，郭祭崇。咁我哋原來叫祭字輩啊，全個家族呢個輩全部姓祭，應該叫國祭乜國祭乜。佢淨係俾我啫喎，其他啲兄弟姊妹冇俾喎，就叫我叫國祭，跟住又叫崇。咁其實佢有心意就係濟世為懷，崇高嘅抱負嚇。但係可惜我做唔到醫生，但係我做到牧師，我仍然可以領受6億嘅異象。出去咧治病趕鬼，傳天國嘅福音，叫被擄嗰度得釋放，被囚出監牢。誒幾好喎！我活出呢個名字，其實名字而家俾咗我哋每一個。你相信你可以活出嚟，所以有時叫啲家長唔好留亂改仔女嘅名啊，唔好改啲阿豬阿狗，有異象嘅係咪啊？我似我女叫郭迪恩，佢真係滴下恩典嚇，成日都有恩典嘅嚇。牧師嘅名叫張恩年，哇！成日同叫名好似祝福緊佢。恩年喎，恩年，哇！又有恩年啦。每年都有恩典喺佢裏邊，亦都係耶和華嘅恩年。所以其實名字你神俾佢嘅名耶穌拯救呢個名字，我哋可以用嘅時候，我相信呢個名字拯救，呢個拯救就可以進入你生命裏邊。阿們。所以今年裏邊我哋去捉住神俾我哋嘅鑰匙，呢一個嘅密碼，我哋繼續呼求，用神嘅名字去呼求。頭先睇到個宇宙嘅幾闊地幾深，神嘅名字都能夠去到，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今年無論係幾大動盪，呼求耶穌，佢必定能夠幫助我哋。阿們。好，我哋睇下一個大點，使卑微嘅成為尊貴。呢度3至5節講到，我觀看你指頭所造嘅天，並你所陳設嘅月亮星宿，便説人算什麼？佢點解會咁？即係佢話當睇到神嘅名嘅偉大。佢一望上天嘅時候，好似頭先我所講，好遙遠嘅星仔都係佢嘅。有時你望下星咧，你發覺你自己渺小㗎。我俾大家睇一個 video 好唔好啊？俾你睇下我嘅生命嘅幾渺小好唔好？你睇完之後，你覺得真係好渺小。呢個係月球，我成日睇到嘅。其實唔係好大嘅啫喎。水星比佢大，哇！火星都比佢大，仲有呢一個金星。地球唔細喎，大過金星喎。睇下嘅地球幾大？乜海王星咁大㗎？哇！
土星喺我地球喺邊度？喺嗰度喎。木星真係好大喎。或者但係太陽好似冇乜嘢喎又。仲有一個叫做天狼星喎。跟住仲有一個雙子座星，我地球喺邊度唔知已經。仲有一個紅巨星。哇！金牛星、手槍星、獵戶座星，跟住手槍星。哇！呢個都好大㗎啦，已經話咗天蠍座星，仲有仙王座星，仲有一個叫大犬座紅巨星。呢個係我哋發大嘅一個星球。咁地球喺邊度咧？一路鬆入去睇下先。呢個就係地球，地球一層嚟嘅就喺度。呢個觀念俾你，不過讀唔到呢個幾多公里啊！我已經太大啦，呢個直徑讀唔到佢幾多公里啊。不過，但係佢話咧，如果一架客機以每小時900公里飛行，要飛幾耐先行一圈咧？1100年一個圈，1100年。但係呢個星球喺整個宇宙裏邊，亦都係一粒塵嚟嘅咋。當你睇完呢啲星星之後咧，發覺地球都係一粒塵嚟嘅。我哋喺地球裏邊都係塵嘅塵嘅塵，少到你都想像唔到。人算什麼？但係呢個説話負面嘅説話，而係一種讚美嘅説話，喺度講到你竟顧念佢，世人算什麼？你竟眷顧佢。即係話神啊，我哋其實一啲塵埃嚟嘅，呢啲好卑微嘅嘢，但係你成日諗住我，顧念呢個字啫，你成日想住我。喺整個宇宙裏邊咁大，但係你卻想像一個塵埃，佢成日掛住我哋。哇！人算什麼？我算乜啊？點解你咁可以掛住我呢？呢度講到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點，並賜他榮耀尊貴為冠冕。呢句咧，翻譯嘅人唔敢翻譯，但係括咗喺度。神，你叫他比神微小一點。原文呢個字真係用神，你叫我哋比神微小一點。神係邊個呢？頭先一開始講到神，你係我哋嘅王，係咪？比王微小一點係乜嘢呢？王子咯。你叫我哋比神比王微小一點，咪王子咯。你點解你將呢個尊貴俾我哋呢？呢度講得好清楚啦，微小一點，並賜他榮耀尊貴嘅冠冕，即係話神將我哋成為佢嘅王子，神揀選我哋每一個成為佢嘅王子。我哋係神嘅兒女，佢係王，我哋就係王子。哇！呢個真係冇可能噶。你諗下我哋係咩啊？打下張出嚟。呢度咧，阿牧師講到救贖嘅創造。創世記第1章第2節咧，其實有人會覺得呢度有個 gap 嘅。點解咧？你讀起初神創造天地，地是空虛混沌，淵面黑暗，神嘅靈運行喺水面上邊。地是空虛混沌，淵面黑暗，神嘅靈運行喺水，即係話喺創造嘅時候有地有水嘅，即係唔係 from nothing，係有嘢存在過。咁邊個創造水？邊個創造地咧？即係話喺呢個神創造天地嘅時候，過咗一段嘅時間，就係有墮落嘅天使，另外一個世界進入一個淵面黑暗嘅地方。呢個神所創造美好，去到一個完全嘅黑暗嘅裏邊。當時地已經沉到喺大水之下，呢啲泥土係一啲最深淵裏邊嘅泥土。神話我叫神說有光，跟住就有光，光就照上呢個世界。所有創造都係從光，黑暗裏邊係沒有光，因為點解呢？光一出嚟就冇黑暗。呢度你睇呢度光啲，嗰度光啲，都係叫光。你仲要望到任何一個地方好暗，嗰個地方都係有光，係冇完全冇光嘅地方嘅。只係話，如果你真係完全冇光，嗰個黑暗嘅意思即係冇光，冇灰㗎，冇灰㗎，全部係一係光一係黑暗，黑暗就缺乏光。所以神結有光就有光，跟住點啊？神將水上下分開，係咪？
呢個咩啊？大氣層為水整成一個地球嘅大氣層同埋水，係咪？跟住水聚在一處，陸地就顯出嚟啦，係咪？呢個就係神創造新嘅天地。而嗰一刻裏邊，佢就用泥土做人，所以人嘅泥土係去到好深淵裏邊嘅泥土，係好深、好低、好低、好低嘅泥土做出嚟。我哋算咩啫？我喺深淵裏邊嘅污泥嚟。神將佢重新做個人出嚟，按住個形象樣式做一個人。佢打下章嘅。神說：我們要照着我們嘅形象，神嘅形象，偉大嘅神嘅形象，按着我們嘅樣式，我哋裏邊嘅位格。神就按住自己嘅形象做人，乃是照着他的形象做男做女。即係話我哋本身係好低嘅。但係神話我將佢做用我樣式，將佢尊貴擺上去裏邊。弟兄姊妹，生命裏邊我哋可能好低，但係神將佢尊貴擺喺我哋裏邊。我哋都係過去都好低嘅，點解咧？啊，講我自己低啦嚇。其實我過去最近我爸啱啱去世嚇，啱啱過身。咁我喺過身嘅時候，我哋要收集佢啲嘅相片。咁過去嘅相片，因為收集嘅時候咧，同啲兄弟姊妹咧就傾偈。咁打一張俾你睇下。啊，呢個係後生嘅相。啊，呢個係我。呢個係我。咁我傾偈喎，我就話阿爸咧以前咧都好惡嘅，打人嘅咁啊，打我嘅咁樣。阿爸邊個惡啊？阿爸唔打人嘅。咁咩啊？我話佢真係打人㗎，冇啊，冇打過我，佢成日打我喎。跟住我啲兄弟姊妹同聲話：你曳啊，我曳噶嘛。跟住我媽隔離講：係啦，最曳係你啊。咁我最曳我。咁我諗下，我真係幾曳㗎喎。啊，我細個去偷我阿爸嘅錢嚟買我想買嘅嘢。我阿爸咧就係着呢啲衫㗎，你睇咧有幾個袋喺度嘅，佢每個袋都裝錢。我偷完呢度偷嗰度，佢唔知㗎，唔覺嘅。嗰個袋都偷，有時都係佢唔知嘅。但係直至我偷我媽錢，一偷我媽，你做乜偷我錢啊？我點知啊？因為佢得個袋，所以偷我媽錢即刻俾知道。所以點解你俾你打到飛起啊？嗰時我淨係覺得我爸好惡嘅。咁啊，跟住先諗翻係啊，其實我爸唔惡嘅喎，係打我嘅啫喎。咁就諗起我阿媽又話：你啊，以前啊，你翻學啊、中學啊出去打交，你記唔記得啊？我話又記得喎，我好似好霸凌嘅喎，嗰陣時係欺凌啲人喎，組隊去打交嘅喎。係有一次，我隔離嗰個師奶同我講：雞嬸啊，你個仔出去打交啊，咁咪即刻放低啲嘢走去學校仆我。見到我就帶住啲人出去打交喎，咁啊跟住我媽出嚟，咁我見到佢拗頭就走咗。嘅如是者，咁啊我媽其實救咗好多嚇，當然翻去又被打啦嚇。即係其實我真係好低啊！成長裏邊到出嚟有好多嘅壞習慣啦、情慾嘅問題啦，又有真係會亂咁買嘢啦，又會沉迷打機啦，呢啲全部都係我生命嘅過去。所以如果今日我嘅同學喺度出現，你國際總你做牧師，哇！我做律師啊，我哋真係哇！你都做得牧師啊，我過係咁啊。但係神可以將我改變，重新再做。本來係污泥，本來係一啲敗壞，神可以重新做過我，重新建立我生命可以改變。其實我哋都係，我哋喺生命裏邊可能係好低嘅，一啲位去到低到咧，你覺得神唔會用你。可能你而家喺個光景裏邊，你覺得你自己冇人可以幫到你，但係神話我可以去到呢個深淵裏面拉你上嚟。無論你係幾遠，同我距離幾遠，你離開神幾遠都好，神話我可以去到嘅地方，神可以幫助我哋，重新做我哋嘅生命，重新叫我哋起嚟。神要使用我哋，神愛我哋，每一個罪神唔會赦免。點解聖經話欺哄聖靈唔可以赦免？因為當你渴慕神，只有聖靈能夠幫到你，只要呼求聖靈就幫到你。如果你唔接受神，唔接受聖靈，冇人可以幫到你。但係神啊，你只要接受我靈就會進入你裏邊，我幫助你，我就可以叫你從低位上翻嚟。神會改變你，阿們。所以係每一個低位，我哋唔能夠起翻身嘅。呢個就係盼望。
神嘅祝福就喺我哋當中。神將佢嘅名俾咗我哋，好似爸爸俾咗個名我哋。而呢個神亦都唔係一個只係天父，佢係一個王，佢將佢個皇位嘅繼承權俾咗我哋。即係話我比王微小一點，即係話佢所統管嘅地方，我哋都可以嘅。所以第三樣嘢，神就將權柄。好，第三個使微小嘅得着權柄。喺第6至到第9裏邊講，他派他管理你手所做嘅物子萬物，就是一切牛羊田野嘅獸、空中嘅鳥、海裏嘅魚，凡經行海道的，都服在他的腳下。耶和華我們的主啊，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呢度講到一樣嘢咧，就係話佢所做嘅整個新嘅天地，就將呢個權柄俾咗我哋每一個。呢個係一個王權。頭先我講到一個王有統治嘅權力，佢將一個界限俾咗我哋每一個。即係話神將呢個管治嘅權柄俾咗人。呢度講到打下一章出嚟，唔該。使他們管理海裏嘅魚、空中嘅鳥、地上牲畜和全地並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蟲。呢度係使他們去管理，冇話使我和他們去管理，係俾咗人呢個權柄。成日話我唔管，我俾咗你管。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啲人話：哎呀，世界咁樣咁多敗壞，神啊，你喺邊啊？你要今日開始，你唔好再講神喺邊，我哋喺邊啊？神俾一個咁嘅地方我哋管，我哋喺邊啊？點解我哋管得唔好啊？因為我哋冇邀請佢落到嚟。你搞唔掂，你要求神落嚟咯。你冇辦法去管治，咪求神咯。我哋冇束手無策就神啊，我奉你嘅名，神啊，你嘅祝福要臨到嘅大地，咁大地咪有神嘅祝福咯。你知神就話好，聖經裏邊講到咧。神係有一個好公義嘅神咧，係一個好嗱，聽清楚啊，係好律法，即係咩意思咧？係好講法律嘅神。譬如今日你喺屋企有警察話我入你間屋，你俾唔俾入？可唔可以俾入？你可以唔俾佢入㗎，因為點解佢冇手令啊？就算佢係警察都好，佢都要有一個權柄，你俾到佢，佢先入到你間屋裏邊。神一樣，我而家俾咗呢個地方地，呢個地係你哋嘅權柄，我要進入裏邊，我要有你嘅容許。所以點解神話你要禱告，奉我名禱告？因為我嘅禱告，神就喺我生命裏做事。神咪好限制咯？唔係啊，呢個就係正正神嘅大能啊！神咁偉大，但係佢將佢話過俾你管理，就俾你管理。所以我哋禱告，神話一定禱告，一定禱告。點解禱告咁重要？就係禱告嘅話，神嘅神蹟就會嚟到你當中啊！我哋成日話神會知啦，神會做啦，神會做嘢啦。呢啲係好消極嘅一個想法。點解要禱告？聖經不住叫我哋禱告，喜悅禱告嘅人喺無論幾動盪都要禱告，因為禱告係可以震動天地。唔係我哋嘅能力，係神會臨到呢個地上，震動呢個天地。我哋禱告。所以呢個就係話，佢俾呢個權柄我哋去做嘅時候，哇！我哋係個兒女，我哋成為王子公主，我哋有佢嘅權柄，我哋就喺今年裏邊，喺嚟緊日子裏邊，喺地上裏邊為神而活，叫神嘅榮耀臨到當中。呢個就係神嘅旨意。呢個詩篇裏邊好明確講到王位、王嘅王權三重，而三重都喺我哋裏邊。神俾晒我哋去做。所以咧，但係呢度講得好清楚嘅。上一章咧，你有冇諗過我哋嘅領域喺邊度咧？每一個角度都有佢嘅領域㗎嘛，係咪？你睇下唔管你手所做嘅，哇！你神所手做嘅係整個宇宙嘅喎，係咪啊？不過神話俾你聽，使萬物就是一切嘅牛羊田野嘅獸、空中鳥、海裏魚，即係話。神，但係呢個又比較深啲嘅，講俾你聽。我哋成日講，究竟我哋可以影響嘅範圍喺邊度咧？神造嘅天地，水分開上下，原來喺呢個天地地底都係我哋管理，但係超過咗地球咧，月球咪我哋管理嘅，太陽我哋管理嘅。呢個人嘅限制，不過嗰度係屬於神，佢係我父王，我可以求佢。明唔明係咩啊？
呢度神話你去管，但係你要叫我落嚟。但係嗰度係我管，但係你可以去求我幫助你。聽唔聽到啊？所以一切受造之物嚟到呢度咧，無論你係咩外星人啊，乜嘢嚟到地上嘅權柄就係我哋。嚟到地上嘅權柄就係我哋。所以我哋係地上有權柄嘅人，我哋就可以喺個地上裏面為神而活，叫啲地方去改變。所以咧，呢個權柄幾時正式嘅俾我哋呢？當耶穌上咗十字架之後，佢勝過罪，叫咗門徒嚟，佢同佢講，佢話佢對佢哋講：你往普天下去，傳福音給萬民，凡受造的。凡受造的。嗱，今日又再講多次，福音係 good news。good news 唔係淨係救恩，係兩樣嘢嚟嘅。Gospel 同埋 good news 係兩樣嘢嚟嘅，唔好混淆。good news 係得勝嘅新嘅消息。上一次佢講同大家講過啦，得勝嘅消息就係話一個國度打贏另一個國度，跟住啲人咧就會差派一個人走出去，會即係嗰啲所有嘅鄉鎮裏面講 good news，good news， 我國家打贏咗啦，打贏咗啦。佢周圍走，周圍走，周圍走，就話俾人 good news，good news，good news。呢個就係叫做好消息，即係一個國度贏咗另一個國度。而 gospel 福音咧，即係呢個 gospel 呢一個嘅救恩咧，係講得救嗰個嘅恩典。即係我接受耶穌成為生命救主，聖靈臨到我當中，呢個係好重要，係基本一定要有嘅，因為聖靈先喺裏邊。跟住我哋就喺神嘅國就臨到我哋裏邊，我哋就去將呢個 good news， 我去到邊度，嗰個神嘅國度就去邊度，嗰啲撒旦嘅國度就要離開。呢個就係叫 good news。所以真正嘅 good news 咧，耶穌喺佢出嚟傳道講鬼時咧，佢拎起以賽亞書61章1節開始讀。61章1節咧，第一句説話，主耶和華嘅靈在我身上，呢個已經係有咗救恩嘅人，係咪？聖靈住喺我裏邊，已經係有救恩。所以要進入 good news 一定要有救恩。你冇救恩，你冇話有 good news，因為神嘅靈唔喺你裏邊。當你有救恩 good news 就喺裏邊，主耶和華靈在我身上，叫我傳好信息給謙卑嘅人，醫好傷心嘅人，全部都係能力嘅權柄嚟嘅，能力權柄能力係咪？即係話，當我哋有咗 gospel， 跟住之後 good news 就出嚟啦，我哋就可以傳出嚟。所以咧，凡受造嘅，凡受造係咪就係人咧？唔係噶，我再打下一張俾你睇先。呢個係羅馬書啊，受造之物切望等候神嘅眾子顯現。邊個係眾子啊？點解唔係舉手嘅？大家都女嘅都係眾子啊！我問你啊，聖靈喺你裏邊，呢個係耶穌嘅靈，你彰顯邊個啊？彰顯耶穌係邊個啊？神嘅兒子啊嘛，咁你係彰顯耶穌啊嘛，係咪？所以你都係眾子㗎。所以點解冇翻譯錯誤？唔係眾兒女發現，係眾子啊！因為耶穌我要彰顯耶穌，耶穌就喺地上活着，神嘅兒子就喺地上活着。所以其實萬物切望等候神嘅眾子顯現，就係我哋每一個聖靈充滿。受造之物伏在虛空之下，不是自己願意，乃是因那叫他如此的。但受造之物仍然指望脫離敗壞嘅轄制，得享神兒女自由嘅榮耀。呢度講到一個點就係整個萬物地嘅咒詛，因為亞當嘅犯罪，因為該隱亞伯嘅流人血嘅罪喺地上，呢啲全部係咒詛。呢啲嘅咒詛要改變啊，要改變啊，要神嘅眾子顯現，神嘅國度再臨到時候，整個地就會更新啊。所以 good news 就話我哋去到邊度，神嘅國就臨到嗰個地方，嗰個地方就會改變啊。呢個係能力嚟㗎。我哋會將呢個地會改變嘅，唔係淨係叫人信耶穌。信耶穌係好重要，我哋今年一定要傳福音。跟住之後將呢個 good news 話俾佢聽。你係有神嘅能力喺當，你有神嘅靈，你可以禱告、治病、趕鬼、傳天國福音，你就可以活出呢一個 good news。點解611能夠好有今日咁？就係牧師係領受異象翻嚟，同人治病趕鬼，呢個就係嗰個過程。每一個邪靈離開，人嘅生命有改變。同性戀變結婚生仔，俾邪靈攪擾嘅離開之後唔再賭博，經歷我哋一路咁經歷啊！呢個就係 good news， 呢個就係 good news。所以好打翻上一章，所以耶穌打翻上一章嚇，所以耶穌特別同佢講：你往普天下去傳福音給
萬民聽，即係話你要講 good news 出去，跟住咧一樣嘢就係信而受洗嘅必然得救，不信嘅必定地罪。呢個係救恩第一點，你一定要信。耶穌話第一樣嘢，佢一定要得著呢個救恩，唔係你做幾多，你仰望耶穌，佢為你成就一切嘅罪嘅代價，即係喺十字架上邊，你相信耶穌為你嘅罪而死，你接受一定救恩，邀請耶穌成為生命救主，呢個你就得救啦。所以你唔信，你喺罪裏邊。但係信嘅人咧，信咗嘅話咧，哇！呢個就係 good news。人必有信嘅人必有神蹟奇事隨着去，就是奉我名趕鬼，說新嘅方言，手能拿蛇，喝了什麼毒物也必不受害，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我讀完以前，我哋好多時都冇乜點睇呢兩句喎，唔敢睇呢兩句嘅喎，因為好怕人叫我禱告啊嘛，係咪啊？今日要為人禱告，病要得到醫治，鬼要趕出去。當你有咁信心嘅時候，你生命就活出嚟。你要相信神俾你嘅權柄，你去運用出嚟嘅時候，真係神蹟奇事跟住你。好，下一章。呢個銀包係咩事咧？喺我爸爸離世之前咧，個3個禮拜差唔多4個禮拜出入醫院，咁我就跟住佢一齊去出入醫院。咁咧我就又好驚，我即係用好多錢啦，我又撳咗一筆好大錢，即係咪好多啦？就係幾千蚊啦，幾千蚊擺銀包度。咁咧有一晚咧，搞完啲嘢咧，同佢搞完晒，撳完錢，搞完晒啲嘢之後，我喺醫院發現我銀包唔見咗。咁唔見咗銀包，哇！即係喺個報警啊，警光就喺呢間原來會急症室隔離有個警光嘅，即刻話俾我唔見銀包啊咁樣。咁就報警啦，咁樣同佢講咗。跟住我話俾弟兄姊妹聽啊，我唔知銀包啊，咁請代禱咁樣。咁跟住咧，我就有一個禱告，我奉耶穌基督名，我銀包要翻嚟。咁就禱告。跟住啲同工就問我啦，啲弟兄姊妹問我：Pastor，我哋銀包揾到未啊？你估我點答啊？係啦，翻緊嚟啦，翻緊嚟啦！我冇講過我冇揾唔到，我話翻緊嚟，我禱告咗佢翻緊嚟，一路咁問我，問阿巴叔揾到銀包未啊？翻緊嚟啦！哦，行得好慢喎，係啊，行得好慢啊，不過翻緊嚟，翻緊嚟啦，翻緊嚟啦！梗有一個同工成日次次都玩我嘅，揾到未啊？我話翻緊嚟，有同我講笑話行得好慢啊，佢坐船要坐飛機啊咁樣照啊！點不知個同工咧2個禮拜之後突然間 send 咗咁嘅相俾我。我今日翻嚟 office， 我張台面突然間有個銀包喺度，咁咧佢就即係邊個擺個銀包喺度？因為佢2個禮拜做，即係呢2個禮拜都係用住做噶嘛，第一個銀包喺度，佢就打銀包，有你個名喎，咁啊整咗張相俾我，佢話係咪你銀包？我話呢個係我銀包喎，所有錢喺翻晒度，但係我問全所有嘅我同工清潔嘅都問埋，都冇人答到點解銀包會喺嗰度，佢真係翻咗嚟。嗰個地方叫咩咧？佢坐地方個教會叫停機坪，就係啲同工咧就可以坐喺嗰度咧休息咁啊即係邊個攰喺度坐下休息，咁叫停機坪。所以我個銀包係坐飛機翻嚟嘅，俾掌聲耶穌。所有錢喺晒裏邊，一切都喺裏邊。我相信禱告係會成就。我可能係神透過人攞翻嚟，如果透過神蹟奇事攞翻銀包出嚟，但係呢2個禮拜裏邊，我不宣告銀包翻緊嚟。我奉耶穌基督名宣告銀包會翻嚟，銀包就翻咗嚟。所以我弟兄姊妹，其實冇嘢神做唔到嘅。有冇咁信心？今年裏邊呢個信心一定要進入我哋裏邊，因為今年係一年唔容易過嘅一年。但係咧有神嘅應許喺我哋裏邊，我哋係神嘅兒女，亦都係神嘅王子，亦都係神俾我哋嘅權柄。有呢3樣嘢，其實喺地上裏邊，到無論地幾大震動，世界點改變，但係我哋嘅生命係唔會動搖嘅。阿們，好，一齊起立，我哋敬拜我哋神。